攞少少鹽醃下佢，鋪好喺碟上面。咁果皮呢，我哋將佢浸喺水裡面浸軟佢，然之後將嗰啲裏邊嗰啲囊呢去走佢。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就將用把刀呢裏邊嗰啲囊呢刮走佢，白色嗰啲囊。就係咁刮走佢，然後沖洗乾淨，將佢切絲。切幼啲佢就容易出味，因為我哋係蒸幾分鐘嘅啫，嗰啲魚。將嗰啲果皮絲呢就鋪喺魚上邊，然後鋪上蒜蓉。而家可以攞去蒸啦。水滾之後，我就放落去蒸8分鐘，因為呢個魚尾比較薄。蒸好之後拎出嚟，放上熟油同埋豉油就可以啦。